魚，再加上佢個身邊有夠。我邊度？我話等陣間食完飯啊，咪嚟點食？哦。你去 New York 就可能覺得係新，波士頓景係美國最有歷史嘅地方。但洛杉磯我都覺得你講晒啦。洛杉磯人哋新淨嗰啲地方你冇去啫。但係我覺得佢機場冇咁。咁你肯定同國內啲機場比唔到，你呢邊啲機場建咗幾耐個？加上佢個身邊有夠。我邊度？我話等陣間食完飯啊，咪嚟點食？哦。你去 New York 就可能覺得係新，波士頓景係美國最有歷史嘅地方。但洛杉磯我都覺得你講晒啦。洛杉磯人哋新淨嗰啲地方你冇去啫。但係我覺得佢機場冇咁。咁你肯定同國內啲機場比唔到，你呢邊啲機場建咗幾耐個？不過廣州繁機場之一又話翻新，冇幾耐啫。都唔係啊，好耐啦，T1。夏天嗰陣可能10點鐘先完啦。咁你唔諗下冬天啊3、4點就天黑㗎？係啊，3點幾開始黑啊，4點幾唔知黑晒啦。右手邊呢個係體育館咩？我嚟嗰陣都喺度睇，之前樓角有睇下佢咩嚟。哦，佢係佢係真係機場嘅一部分。啊？係。夏天嗰陣可能10點鐘先完啦。咁你唔諗下冬天啊3、4點就天黑㗎？係啊，3點幾開始黑啊，4點幾唔知黑晒啦。右手邊呢個係體育館咩？我嚟嗰陣都喺度睇，之前樓角有睇下佢咩嚟。唔好瞓喎，叫佢。冇事，眼頂住。聽日嘅行程啊，下午先開始。嚇？聽日仲有行程咩？我以為你一直到17號都冇。我聽日同埋星期6開
佢又即係你同啲教授見下面啊，有啲小食啊之類嗰種樣，見下啲專業同學啊，傾下偈啊嗰種情況，所以咪冇預咗去嗰日啦。有時而家攞住個翻譯軟件得㗎。或者聽朝早啊，帶你哋去發下學校，因為我主要係我下午1點幾要去嗰個工作室，我要個老師嚟 check 我搞得 O 唔 OK。我約咗1點40，再過之前我就出現，再加之前聽落。聽日落雨就好凍咯喎。聽日9到11度啊，凍啊！我都叫咗你唔好帶羽絨啦，你點解又帶咧？我有咁多件羽絨叫你幫我着返去嘅。嗰時我個箱留咗啲空間俾你執你啲衫翻去。我好多衫真係，我會劈嘅，但係劈唔晒啊。開捐，可以捐，賣，我仲喺度賣緊我啲家具。賣咗部分啦。即係話買張床。係啊。張床啊，床墊啊。主要係唔好賣床呢啲大嘅呢種。好賣就肯定賣。啲咩凳，主要係嗰啲凳啊、台啊嗰啲，嗰啲大。想唔想你就買電腦啊嗰啲幾時？你都有買？喺嗰附近咯，嗰度買。手機都喺度買。又話翻去對。我後尾諗咗下都係主要係佢有嗰個卡槽，佢就會即係相當於佔用咗電池嘅嗰個空間啦。你中意啦，冇所謂。你打同中國版唔一樣。AI 就我一般啫，因為蘋果 AI 本身就冇咁好。我主要係覺得有卡槽嘅話係，因為我馬上去歐洲我就可以冇卡槽啦嘛。唔係我冇卡槽，我想要冇卡槽嘅原因係因為佢如果嗰個位，佢手機你手機就咁大嚿，你讓咗位俾嗰個卡槽，佢個電池就係細咗。這樣的，不可能的。必須是那個Central Rock，必須連鎖。這種不允許。得㗎，佢工作嚟嘅。交通。你得㗎？你等陣間食飯啊。星期4、星期5都落雨，反正就星期5同埋星期1，你哋自己安排。你可以去帶下咩手信啊之類嗰啲。買雪茄。譬如話你要帶。買雪茄？想住幫個老師，叫陳一雷幫個老師買雪茄，陳一雷冇買到啊嘛。佢嗰店度冇，佢預咗到時。你要咩平時買啲咩手信啊，咩冰箱貼啊之類嗰啲啊。我係覺得冰箱貼比朱古力好啦。你可以帶啲輕便啲嘅小玩意。如果你要帶咩手信，我都唔知帶咩，好似流行呢啲嘅。本來話出嚟之前話約我食飯嘅，我感冒。
邊有個 New Balance 嘅工廠，我準備去睇下，話係賣得好平。阿吳伯伯咪話美國好多啲博物館好值得去睇。波士頓嗰個仲幾值得去睇，波士頓嗰個有啲咩好出名嘅畫？睇下先 MOQ 你可以攞我張學生卡去試下。我開玩笑啊！佢一般都唔點睇嗰個照片嘅。你睇個樣都唔似學生啦，唉，真係。淘寶上亦都可以買平票嚇，唔使買原價票。哦，有呢個，唔知你認唔認得呢個畫？呢個幾出名。有個佛像展係幾好嘅嗰個。揾日落雨，星期五你哋去梵高啦，有啲山水畫。我冇帶相機喎。你用我㗎咯。我諗住咁多嘢，咩嚟咩去，想帶就攞嚟。我帶咗3張卡。我亦都有2張，我1張120 64。哇塞！我屋企啲64想劈㗎咯。3張都120喎。你如果要嘅話，我返屋企64俾我64都係肉啊，好貴啊！而家 SD 卡。係啊，依家存儲係貴晒。硬盤亦都貴。我3都想。冇睇。都冇睇到。就放喺啱嘅。書房唔睇嘅。我個花展係咪結束？好似係上個週末想插呢啲花咧，要買好多種花材，唔係單止一種。你每個花材佢用咁一個。係啦，因為呢度佢如果插中式插花咧係好簡單。咁就係波士頓市區啦。你 downtown 啦呢邊，我哋去唐人街。越南米粉咪即係牛肉湯粉。我以前好中意去我哋嗰個小鎮上面嘅街食，但係後尾覺得佢哋服務太差。主要係譬如話你小費冇俾夠幾多，佢又話你冇俾夠喎，我從來都冇，係咯，從來都冇遇到過咁樣講，我都唔想去。佢哋可能佢亦都唔想我進。本身唔選擇。水族館。我覺得都係天氣好先比較。新英格蘭水族館啊。就係我哋呢邊唯一一個水族館，有一個好大好大嘅缸喺度㗎。夜晚啊，適合去河邊散步。呢啲有啲似我哋啲文創社區。應該講我哋啲文創社區。講呢啲咯，佢。特斯拉，基本就係特斯拉。評分最高。波士頓什麼什麼？
波士頓廣飯店。嗰啲一般都係你睇呢種都係佢充咗錢俾個地方賣廣告嘅。唔係佢呢種係直接係俾錢俾個地方嗰度。即都係咁，即都係用錢買咯，其實咁係咁嘅。咁你好似大陸啲佢哋都係俾錢有好多，即係咁嘅。好大個美國國旗啊！係咯，咁樣政府部門。我都唔知。叫做 Residence at Rosewood 點樣？應該係以前嘅嗰啲住宅。呢度就波士頓公有市場。咩為之公有市場咧？咪前面咯，叫做 High Market。未去過，從來未去過。Boston Public Market。唔係叫做公 public， 唔係叫公共。公共。係咯，點可以譯成公有市場咧？未入去過。你啲中文學成點？就咁咯。考成點？我準備返香港或者去廣州。哎呀！我主要係我呢成個月太忙啦，日日都冇得休息，陀螺咁轉。有咩咁多轉咧？就係畢業嘅事情咯，臨近畢業嘅事情好多，有呢個展啊，有嗰個展啊，有呢個活動，嗰個活動。係你活動太多啫。你見到嘅暫時係咁。我哋喺機場嗰邊好似呢個司機咁樣嘅體型嘅甚少咁。係啊，基本上。你嘅樣本量唔夠大啫。哇！我哋呢兩日基本上都喺機場附近轉悠，仲唔夠？絕對夠啦！人流量最大嘅地方啦嘛。我眼瞓。啊！8點半你就眼瞓啦？好地眼瞓啊！幾精神。越夜越精神。喺呢度跟巴西有咩嘢拉能啊？呢邊好可能係啲咩大使館之類嘅地方。呢邊靠近搞咁嘅聲。波士頓兒童博物館。你哋到時候去拍嗰陣，我可以推薦你哋去拍啲咩？咁我哋點出嚟downtown咧？可以打車，可以坐火車。打車幾錢？30到40個，30。美金啊？坐火車單程去到我哋坐嗰個我哋嗰邊嘅火車係7蚊一程，然後再轉地鐵係2-3蚊就唔記得咗。咁即係10蚊一個人咯。咁你通常俾現金嘅？全部都係
Apple Pay， 或者你銀行卡係可以查嘅，你就直接入嚟個銀行卡搭上去。我冇開通。你哋可以搞個 Apple Pay 或者咩 Google Pay 之類啲嘢。你哋嘅信用卡係可唔可以？冇芯片啊，真係咁就唔得。我嘅有芯片。你嘅可唔可以嘅？佢有冇話可以無接觸式支付啊？咁唔知我未試過喎。国内现在有2种，国内有那种可以插进去的。芯片的也有刷的。國內有3種。有咩？碌卡係好似磁條係一種，芯片係一種，仲有無接觸式嘅係一種。3種都得。而家國內邊度仲有人碌卡㗎？其實呢邊都好方便嘅，就係你都唔使帶卡或者帶現金出門。只不過係國內係用咗微信支付寶，呢邊就係相當於用咗銀行卡，但係可以。Apple Pay 咯。Apple Pay 你綁定銀行卡咪得咯。到時候你今晚可以綁一個。唔綁啊，真係你。點解唔綁？因為你老豆。咁你好多你買票嗰啲唔方便，主要係。你地鐵入閘你就係手機就碰一下你就可以入閘，你就。咁你碰，咁我老豆我咧？你可以 Google Pay 㗎嘛？你個或者你手機度有2張卡，你呢個碌一次，嗰個碌一次咯。或者唔係我俾我張卡俾你，你用我張卡去碌。馬上去呢度。You can just drop us off at like the gate over there, so you don't have to be in the line over here. Yes? Yeah. This is good. Yeah, because the line go into Chinatown is like crazy slow. My English is level, I'm sorry. Okay. Yeah, just right there, good. Okay. Over here? Yeah, this is good. Okay. Thank you. Draft no good. 唔係佢哋收得多。咁我啲行李攞唔攞㗎？攞。梗係攞啦。Thank you so much. Yeah, this is good. Thank you so much. Really? Next we came here a little earlier because it's stuck here, so we walk out. Okay. Thank you. Really? To Quincy. Morning. Yeah. Okay. Very good. Thank you. Okay. Really? To Quincy. Morning. Yeah. Okay. Very good. Thank you.